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想請嗰啲新嘅評判啦喎。好，有邊位同學想出嚟做下評判㗎嘛？好，跟住咧，我想請阿胡詠詩同埋謝志文啦，兩個出嚟做評判。好，跟住落嚟有邊位同學想出嚟講啊？我出嚟講，我出嚟講，我真係諗唔到嘢咁咧。都好喎，好，我哋請個男同學。好，1分鐘。好，阿葉麗琪。我最中意嘅動物就係獅子啦。獅子咧，佢就有一個特徵咧，係好容易認得出佢嘅，就係一啲公獅咧，係一啲好雄偉嘅毛嘅，喺完全見到個太陽都諗起到鏡嘅。尤其是佢塊大個後邊啲芝麻真係嚇死人都似嘅。而且咧，佢哋好中意都係一齊行動嘅。而且佢哋通常都有兩隻大腦嘅，啊唔係應該兩隻腦帶。之後就係佢哋最中意食嘅動物就係乜斑馬啦同埋水牛咁。不過呢隻鵝嘅獅子咧，佢餓起上嚟係乜都食嘅，係肉啊。所以通常咧都係啲獅子咧，就佢啲習性咧就係一年唔係真係一日啊，差唔多日日都係喺度瞓覺嘅。除非係有啲外來嗰啲挑戰者入到去地盤咧，佢就會起身咁樣同你打交咁樣啦。即係講得嚟人啦，之後佢就。佢哋咧就通常咧就係、通常啲公獅咧都係冇乜用嘅，通常係啲母獅一齊行動嘅，所以都係好佩服啲獅子。好，其他同學有冇咩問題想問阿劉春樂啊？好，阿蕭家。佢哋佩服嗰啲咩咧？啲公獅佢可以咧攤大手板頭攞嘢食，佢點解可以馴啲乸先？即係啲母獅子嘅手攤大手板攞嘢食。真係我真係理解唔到，真係好即係好大啊！即係所以我真係好佩服啲公獅咯。我估佢嘅意思應該係話，主要覓食嘅係獅子乸，即係黐食嘅獅子。獅子公好少出去揾嘢食㗎喎，咁然之後獅子乸揾完翻嚟咧，係獅子公食先㗎喎。咁樣你明唔明個雞咁即係冇錯，好講得冇錯。好，咁好似仲有同學想有問題問我係咪？好，黃之榮。咁你就話你好佩服嗰啲獅子啦，咁你其實你主要係佩服唔使揾嘢食嘅雄獅啊，或係就咁每一次都要去揾嘢食嘅獅子啊？我好佩服啲雄獅嘅，我唔明佢咩手段嚟馴服嗰啲母嘅獅子去餵佢，好辛苦命攞啲嘢食翻嚟俾佢食，我真係好難明。好，咁跟住咧啲評判俾分啦。哇！好，咁啊整個胡詠詩先俾評嘢。因為太多資料咯。呢個已經幾綜合啦，我都有啲綜合，即係覺得佢講嘅速度比較快咗少少。好，謝志文咧。雖然佢頭先俾我試咗，但我唔係諗住良心嘅，我知有啲人咁。因為